大家好，你有冇試過人生好似行緊一條又長又辛苦嘅路，再冇力走下去？你會唔會希望身邊有啲人去扶你一把？可能係你嘅同學、你嘅同事、你身邊最親密嘅人。但係如果幫你嘅竟然係一個同你素未謀面嘅陌生人，你會唔會覺得好意外呢？今日我哋就會睇一個咁樣嘅聖經人物，古利奈人西門，睇下佢點樣喺人生裏邊去遇見神。大家好，我係 Shipman。我覺得能夠喺生活裏邊實踐出嚟嘅，先至能夠叫信仰。所以呢一個係一個分享基督教資源嘅頻道，希望讓到大家喺繁忙嘅生活裏邊能夠得着信仰嘅啟發，將信仰喺生活裏邊實踐出嚟，從而做到生命中遇見神。如果你都覺得內容對你有啟發嘅話，都歡迎你 subscribe 同埋 like 支持我哋呢個頻道啊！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開始啊！喺呢個全新嘅系列裏邊，我哋會透過荒漠甘泉作為藍本，引導大家喺短短嘅時間裏邊有一啲安靜靈修嘅時間，盼望藉着少少嘅時間，可以同大家一齊默想聖經，生命被神改變，最後喺生命中遇見神。今日3月26號，我哋會睇嘅經文係馬可福音15章21節，有一個古利奈人西門。呢一段經文呢係講到耶穌佢一路去孭住十字架去各各他山。佢之前呢經歷過一晚冇瞓，嚟到去被整夜俾祭司長嚟到去審判，又俾人嚟到去鞭打。佢去到呢一刻，佢實在冇力繼續嚟到前行。但係呢一個時候，無論係門徒定係群眾，竟然冇一個人願意去幫手。門徒喺呢一刻已經四散，冇人再敢出嚟認耶穌係佢嘅師傅。群眾只係喺側邊嚟到去觀看。喺呢一刻，羅馬兵唯有拉咗一個路人，古利奈人西門，勉強佢幫耶穌嚟到去孭十字架一程。呢個古利奈人西門唔係西門彼得，唔係其他嘅人。呢個西門呢，佢同耶穌無親無故，佢只係一個路人。點解古利奈人西門會幫佢？呢個問題好值得我哋停低嚟到去默想一下。唔通係因為羅馬兵逼佢嚟到去孭十字架？可能都係。其實西門一開始都唔係好情願，佢唔想幫耶穌嚟到孭十字架。但係當佢見到耶穌嘅時候，佢願意嚟到去孭起呢個十字架。甚至乎呢，有啲聖經學者嚟到去睇到呢一個西門呢，後嚟有機會嚟到信耶穌。呢一位古利奈人西門，佢見到耶穌嘅見證，睇到耶穌佢係一個公義嘅人，但係佢竟然咁樣嚟到俾人對待。佢睇得出耶穌因為愛世人，甚至去到一個地步，願意為人嚟到去受呢個十字架刑罰。西門佢被耶穌嘅愛去融化，甚至乎可能最後有機會佢一家信主，成為咗忠心嘅跟隨者。呢個故事咧都嚟到去提醒我哋願唔願意嚟到去孭起十字架？耶穌話俾我哋知，我哋每一個人，我哋都有自己嘅十字架。如果有人要跟從耶穌嘅時候，我哋都需要孭起自己十字架去跟從耶穌。我哋嘅十字架係啲咩？可能我哋每一個人都唔同，但係我哋每一個人都需要好似西門咁樣，我哋都需要去付代價。孭十字架唔係一個容易嘅路程，孭十字架係一個痛苦困難嘅路程。但係西門佢願意咁樣嚟到做，因為佢體會到耶穌基督嘅愛。當佢咁樣願意嚟到去勇敢向前行一步嘅時候，佢就更加體會到耶穌基督嘅愛。唯有當我哋勇敢去踏前，去孭起十字架嘅時候，我哋先至能夠真真正正去體會耶穌嘅愛同埋祝福。唯有去付出
先至可以經歷呢？呢個係喺信仰裏邊好多時候都係咁樣嚟到去運作。當然我哋知道耶穌嘅愛，佢嘅福音，我哋無條件嚟到經歷。耶穌一早已經愛咗我哋都已經可以經歷到。但係咧，唯有當我哋嚟到去勇敢嚟到去踏出一步嘅時候，我哋先至真係可以體會到同埋經歷到。我自己咧喺過去嘅時候咧，都曾經試過嚟到去有一啲傳福音嘅經歷啊。嗰個時候咧，不斷嚟到去每一日嚟到去有傳福音啦，去上堂、去學習、去裝備。嗰時候其實係非常之疲累啊，過住一個朝九晚九嘅生活。翻到屋企咧，可能沖個涼食少少嘢咧，就要嚟到去休息。第二日咧再嚟到去傳福音同埋裝備。喺嗰個時候其實經歷非常之疲累嘅生活。但喺裏邊咧，我哋都不斷嚟到學習，去關心唔同嘅人啦，同唔同嘅人嚟到去傳福音。嗰時候咧，我哋每個星期五都會有機會去做一啲自由嘅探訪，即係嗰個時候咧，你可以嚟到去即係探你想探嘅人啦，或者咧你有一啲自由嘅時間，你可以嚟到去休息都得。不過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即係一來又好想休息，但係咧我哋又好想去探訪，因為咧我哋每個禮拜咧都去緊探一個嘅伯伯啊，嚟到去即係照顧佢啦，去為佢去打掃屋企。不過咧有時我哋覺得疲累嘅時候咧，我哋都好想不如下個禮拜先至再去啦。我哋每個禮拜都嚟到去探嘅時候，可能探少一個禮拜都冇咩大不了咁樣。咁但係當我哋嚟到去一路掙扎嘅時候，我哋都一齊嚟到去禱告。我哋咧都有個負擔，都好想咧繼續嚟到去探呢個伯伯。咁當我哋嚟到去一齊去探呢個伯伯嘅時候，我哋又繼續同佢嚟到去分享聖經，同佢一齊咧嚟到去即係分享信仰。喺呢個過程裏邊咧，我覺得咧我哋都被呢個伯伯嚟到去打動。呢位伯伯咧，佢對信仰好單純，佢咧知道耶穌好愛佢，佢就嚟到去愛耶穌。我哋喺呢個探訪裏邊咧，我哋雖然都好疲累，而幫呢個伯伯去打掃屋企，甚至乎咧有啲一啲嘅打掃咧係唔係咁即係咁中意，但係咧我哋去經歷完呢個服侍之後，我哋心裏邊都覺得好滿足同埋好喜樂，因為我哋能夠去被呢個伯伯去激勵，我哋去同時有經歷傳福音嗰種喜樂，經歷咧喺服侍裏邊有主同工。我覺得咧呢一個今日再嚟睇翻嘅時候咧，都好回應到呢段經文。我哋都有一個背十字架嘅經歷，我哋好似去付出咗好多，好似俾咗好多，但係其實原來最後我哋最大得着嘅原來係自己。好似聖經所講，施比受原來更為有福。我哋喺服侍裏邊經歷到上帝俾我哋更多嘅福氣，經歷到我哋更多嘅滿足。其實喺好多信仰嘅環節，好多喺服侍裏邊嘅環節咧，都係一樣。有時咧好初頭嘅時候，其實我哋好唔情願啊。我哋覺得咧呢個世界嘅人對我哋要求太多，甚至乎翻到教會裏邊咧，都對我哋好多要求，又要做呢樣，又要做嗰樣。我哋自己都覺得好疲累。有啲嘢其實咧，我哋覺得唔做都 OK， 亦都冇乜人要求我哋，但我哋又好想去做。於是我哋就頂硬上，我哋求神加力俾我哋。當我哋去做完之後，我哋真係再體會到嗰種嘅喜樂嘅時候，我哋先發覺原來呢一切嘅付出咧，都係好值得，都係好開心嘅一個服事。所以咧今日呢一段經文咧，都再次提醒我哋，原來當我哋去背起十字架嘅時候，呢個唔係一個痛苦嘅經歷，或許可能要一啲付出，但係喺裏邊，當我哋咁樣嚟到去經歷嘅時候，我哋都可以體會到耶穌嘅愛同埋祝福。盼望我哋都能夠嚟到去為愛去多行一步，去背起十字架去跟從主啊！最後我哋一齊祈禱啊！親愛的主，多謝你用西門嘅故事去提醒我哋，你嘅愛激勵我哋。你話俾我哋知，當我哋背起十字架嚟到跟從你嘅時候，我哋可以成為主你嘅門徒。我哋都相信成為你嘅門徒，一樣好處都唔缺。主，盼望我哋真係咁樣嚟到去孭起十字架嘅時候，我哋切實咁樣體會呢一種付出帶嚟嘅滿
足同埋喜樂，亦都更深體會上帝你喺我哋生命裏邊有你嘅作為。多謝主聽佢祈禱，去祈禱奉耶穌名字祈求，阿門。今日嘅內容去到呢一度，鼓勵你喺結束之後仍然可以有一啲時間去默想頭先嘅內容，有個人同神祈禱親近嘅時間啦。